咁啊，梗係攞呢度啲景點嚟哦，無人機控制而家。啲舊嘅打入嚟嘅，咁都唔使人坐嘅，你呢個都咁大膽事嘅喎，無人機啊！喂，咁創意㗎喎，原來。我都嗰陣時候後尾行過，我行翻佢位㗎嘛。咁啊，我人認錯添。我日日都去啦，我日日都出嚟。咦？魚子燉雞啊？係幾多錢一盅啊38蚊。38蚊啊？好。仲有幾個啦？哇！1蚊都有乳鴿食喎呢度。1蚊乳鴿，38蚊一份。哦。竹絲雞啊，魚子燉竹絲雞，嘿嗱。嚟呢度行咧，就唔單止係行係咪？仲有中意食下嘢，飲下食下燉品都得嘅。燉品係叫做文化落腳點，咁啊真係嚟咗文化飲食都係文化，飲食都係文化。呢啲指引都好清楚啊！去邊度去邊度，幾好。呢棵老樹啊，好老啊！呢棵樹好老。呢度你好。保留喺度，保留喺度，幾好。望呢度，呢度，手機。唔好亂咁衝。我呢度，記住。而家喺度住嗰啲係原住戶啊，定係啲民宿嘅住戶咧，搞唔清。成呢度有啲壁畫，壁畫，壁畫改善咗呢度個環境啊！啲人喺度打卡，打卡又呢度有啲人晾衫，我覺得呢啲咁嘅晾衫曬衫咧，好有煙火味，幾好。即係佢一個古村落咧，佢保留翻呢種民間嘅嗰種生活嘅氣息喺度，幾好嘅。咁樣先有睇頭㗎嘛。冚唪唥執到佢死你嘅話，又冇晾衫全部都係小商鋪咁啊，唔好玩嘅。呢啲係執過晒，以前冇咁靚嘅，而家靚好多。好多嗰啲壁畫，好多嗰啲街心小花園啊，幾好。以前我喺呢度都影咗好多相，呢度咧好爛嘅，而家呢度重新景色過幾靚，好舒服。但係轉過嚟呢度咧就係1200啊，個書店啊，比較有名嗰個書店1200。我哋唔好去呢邊先，呢邊好多都係新嘅。呢個船長廣場就喺嗰邊嚟嘅。呢度前邊嗰兩座嗰啲古色古香嘅建築咧，其實係後來起嘅，原先冇。